你好啊，我哋又繼續嚟完成埋呢隻錶嘅保養維修啦。睇到呢隻真係殘到不得了，隻錶又入水，睇唔睇到？隻錶又入水，又生鏽，你睇下嗰啲鏽跡。而家呢，我哋就要幫呢隻錶試下個防水。我哋通常呢，整錶洗油呢，我哋都會幫啲客試埋防水㗎。呢個就係我哋個 check 水機啦，check下隻錶有冇防水，有冇入水，就係靠呢個機㗎啦。嗱，睇唔睇到個膠圈就已經脹晒啦，個蓋底，因為佢可能呢隻錶長期浸水嘅緣故，所以呢會幫啲客換翻個膠圈啦。嗱，換翻個膠圈，但係呢隻錶我哋一定唔會包佢防水㗎，因為佢冇可能換殼咯。呢隻咁嘅地圖，將隻錶個錶殼擺入部機嗰度，咁呢，如果隻錶入水呢，佢入邊呢就會有水啦，睇唔睇到？嗱，暫時冇入水。但係如果呢啲叫做日用防水，因為我發覺塊玻璃崩咗呢，都有機會會入水㗎，所以呢隻錶呢，我哋都唔敢包佢係會唔會入水。嗱，咁我哋如果要確保隻錶係要有絕對嘅防水呢，我哋要加啲壓落去呢隻錶入邊，就可以睇到隻錶啦。隻錶開始入水啦，見唔見？隻錶已經開始入緊水啦，入咗一半水，係咪到？因為呢隻錶太殘啦，好多地方呢，太多地方都會有入水嘅情況，所以呢隻錶基本上呢係做唔返防水嘅。我哋最怕啲錶做唔返防水嘅，因為隻錶交返俾個客之後，隻錶一入水，咁我哋點樣保養嗰隻錶呢？你整到幾好都冇用㗎。嗱，睇唔睇到？你整到幾好都冇用，隻錶一入水，你個機芯一定會壞嘅。所以呢，有時呢，佢呢，錶而家二手，我諗都係唔過10000蚊。咁你點樣可以嗌個客換呢？而家換咗個膠圈，再試水一次，因為呢隻錶呢個殼底已經蛀咗，所以呢，我哋唔可以落水壓落去噶啦。嗱，如果唔落水壓呢，都勉強可以洗下手啊。嗱，而家成隻錶係喺水個水底下邊噶，但係你睇到啦，好明顯個玻璃係崩咗噶。
玻璃崩咗咧，有機會咧會喺個玻璃度滲水落去。嗱，而家我哋係冇落壓嘅，隻錶係勉強冇水氣㗎，但係呢個我哋都唔會包佢咯，因為隻錶太殘，太多地方可以入水啦，所以我哋都係唔會包佢防水嘅。係咪到？嗱，而家隻錶係冇水㗎入邊，我哋只可以幫佢做到咁樣，但係我哋唔會包佢防水咯。嗱，而家咧我哋嚟裝翻隻錶啦。咁首先裝翻啲零件啦。跟住裝翻個面，你確保個窿要啱先得，跟住擺翻個面落去。跟住試下隻錶正唔正常。首先試咗個日曆位先，日曆位係正常㗎。跟住再試埋校針，跟住放支針，裝翻啲針啦。嗱，呢隻錶咧，個針嘅夜光係已經穿咗啊，證明呢隻錶咧已經跌過落地下，令到咧個夜光穿咗啦。位於呢隻錶嘅價值嘅問題，我哋唔幫佢換啦。如果你嗌個客換針咧，個客應該都唔會換嘅，因為呢隻錶太殘啦。跟住我哋再校翻個針位。嗱，通常咧12點隻錶咧就會跳嘅個日曆。咁你校唔正個針位咧，就要重新校過啦。嗱，你要重新校過啦。嗱，依家就係12點就會跳啦，咁但係咧都仲係歪咗少少喎，咁你就要校翻正佢啦。
嗱，每個師傅咧都有啲特別嘅架撐係自己適合用嘅。嗱，到12點佢自己會跳翻正㗎啦，咁你就要校翻啲針位啦。嗱，校支針嗰陣時，一定要確保支針唔會撞針㗎，有啲距離。跟住就要再裝埋支秒針啦。如果你裝正呢支針呢，係會即刻會行㗎。嗱，跟住再試一次，睇下啲針位啱唔啱，同埋有冇撞針。嗱，自動跳翻啦，個蚊停都正常嘅。咩叫蚊停呢？就係你校針嗰陣時，佢會蚊停咗個運作，等隻錶唔好行㗎。跟住我哋會裝翻個機芯落去個錶玉裏邊。跟住裝翻正個位，就裝翻支霸啦。
通常支霸我哋會加翻少少潤滑油落去嘅。嗱，而家裝翻個機芯落去啦，試下個運作得唔得？嗱，蚊停係冇問題嘅，跟住再裝翻啲零件。呢個就係固定片啦，即係固定個機芯，唔好俾佢有虛位，唔好俾佢喐。呢個係固定片，固定個機芯，唔好俾佢有虛位，唔好俾佢喐啦。如果唔係，你校針嗰陣時，個機芯個機面會喐㗎。嗱，之後我哋裝埋剩餘嘅嘢啦。呢個係自動舵個底啦。因為我哋呢度咧係個商場嚟嘅，所以咧後邊都有好多雜音嘅，因為啲人喺度玩啊，喺度經過啊，會講嘢㗎，所以咧有時我拍片嗰陣時咧，後邊係會有好多雜音嘅。因為每一螺絲都好細啦，你要落個位落得好正，先可以裝到嘅。
跟住裝埋個自動舵。要試下個自動裝落去順唔順啦。好啦，完成咗個自動舵啦。咁我哋要加返啲潤滑油落啲石度啦，因為隻錶好多潤滑油嘅地方㗎。但係啲潤滑油又唔可以加多，又唔可以加少㗎喎。如果加多得滯就會漏啦，如果加少得滯佢又潤滑唔到。好啦，完成啦。嗱，個自動舵咧，你喐嗰陣時咧會轉噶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就會幫你補唔到鏈噶啦。好啦，最後裝返個蓋底落去。跟住再 check 多一次隻錶正唔正常，上鏈位正常，校日曆位正常，跟住校大針位正常。而家掹停咗係正常㗎。嗱，而家隻錶係正常喐返㗎啦。最後我哋就要 check 返隻錶嘅走時啦。嗱，依家個錶嘅走時咧，比佢嚟整之前咧已經好咗好多㗎啦。
但係通常啲標入咗水咧，你好難做到100%好準㗎。通常你擺落個車標機嗰度咧，要擺一輪，要擺一段時間，隻標先顯示到佢隻標係正唔正常㗎。咁有時咧唔夠鏈咧，佢都會出個信號出嚟，係唔係好準㗎。嗱，依家佢走時係最正常㗎啦，係冇誤差嘅。但係個誤差咧，可能有時會變㗎，會加多1-2秒或者減少1-2秒，係正常㗎。如果佢保持住呢個0嘅誤差咧，其實係100%完全正常嘅個機芯。但係呢隻錶我都出乎意料地，我整完呢隻錶生晒鏽都可以整到咁正常。其實係生鏽機芯係好難整到好正常嘅，梗係會有啲誤差啊。因為我哋冇同個客換零件㗎，全部都係裝返係舊零件，所以呢隻錶我都好滿意做完出嚟。嗱，隻錶整完之後個效果就係咁㗎啦。嗱，呢個狀態係最好嘅，呢個狀態係最好嘅，係完全正常嘅，個誤差係冇嘅。呢隻錶個機芯生晒鏽，又冇換零件，都可以做到呢個效果，已經算好好㗎啦。通常有6-7秒嘅誤差都算叫做正常嘅，但係呢隻錶而家我做咗出嚟之後係一啲誤差都冇㗎。咁殘嘅錶都可以做到呢個效果，已經算好好㗎啦。係。